冇啊你，喂冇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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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拍完手。徐生，可唔可以就你上次喺場外表演講嘅文理分科發表下意見啊？文理分科係嘛？讀得掂文科咪唔好揀理科咯，讀唔掂理科當然揀文科啦。兩樣都讀唔掂啊，走啦！等陣，又到我哋嘅歌唱比賽咯喎！等陣，聽我講埋，報名日期咧就係由即日起直至到3月14號啦。咁我哋今次嘅報名方式咧就比較神奇啦。我哋要將報名表格連同參賽歌曲燒錄至 CD 或者 DVD 親自送到學生會，或者將參賽表格連同歌曲檔案發送至我哋嘅郵箱。走啦！